2026年6月19號，我哋首先要揾邊落去小心啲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好易撲親啊！哇哇哇哇！終於落到嚟啦！好，從後意志嘅團友，今次有妹妹、哥哥、哥哥老婆同埋哥哥仔仔一起嚟挑戰呢個5分鐘。阿仔仔話唔使帶呢個助浮衣，個浮板係今日買嘅。仔仔唔驚水，但係驚行山。大風，哇！哇！呢度好高啊！喂，其實又唔係好高嘅。好啦，過咗呢條防山網之後，救生員就唔理我哋噶啦。唔知係咪？前面就係5分鐘啦。我哋而家繼續行緊。係啊，已經唔理個救生員。睇到都當唔到，見唔到啊！咁啊唔會，我哋尊敬嘅救生員應該會幫助我哋嘅，如果有事嘅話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出咗呢個救生範圍啦。好啦。又到呢啲咁嘅環境啦，咁啊唯有天下為公，唯快不破，行快啲就唔覺有水噶啦。喂，冇錯就係咁啦。OK， 話做乜對影啊？有預備出發啦！呢邊就係阿咪啊，我哋新團員嘅阿咪啊。跟住阿娟姐啦，跟住阿明哥啦，阿咪啊唔係一個飛直啊或者仰泳。出發嘅就係明哥啦，你見到兩隻腳發白晒，係啦，前面有艇。你飲啊，明哥！我嗰個就係水泡嚟嘅，我就唔係一團嘅，我嗰個水泡嚟嘅。即係我話做放輕便呢個做海明嗰啲啊，係水泡嚟嘅，唔型嗰啲啊，呢個已經有100個。頭先好慘啊，跌咗呢個白色嘅扣，但係揾得翻喎，居然，即係證明人品都唔錯。
揾條繩綁住佢。記住啦，放嗰度先咯。終於過對面啦！話雖然話百零米啫，但係真係有啲危險。而家喺度係咪捉緊魚啊？放一條線。濕就話 OK 嘅。係。係啊，捉嘢都話。哦，捉魚啊！唔係，呢係最緊要呢度啫，驚呢度。都要溝嚟。唔係啊，係啊，嗰地要冇咁樣。佢跟住準備上就係魚。唔係上去㗎。我要上去啊！你要上去㗎。嗰邊上去。哦。呢度呢邊上。小心啊！唔穩啊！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唔行山路啦，原本行呢度山路，佢哋就諗住落水路算啦。山路都唔係好難過嘅。開始有啲奇生怪石啦！哇！呢嚿唔知咩，上邊好似有隻菠蘿包㗎嘛？呢隻咩？係咪成個獅子狗？我繞場一周算啦。係冇乜難度啊，牛哥冇乜難度啊，真係。你有咩難度？繩啊！有。上啦，佢有斜位噶嘛。咁啊，不呢條啦，呢條啦，呢條啦好啲啊，二拎。起碼條啦攝住，係嘛？係咯，唉，咁呢條啦好啲。係咯，係咯。有咩事兩腳踩住條啦，邊有啲嘢棘下？哇！條依度上到真係無話可説㗎咯喎。好，而家好悠哉悠哉嘅山洞之下，睇下風景。有隻蚊添，頂！如果冇蚊就非常好啦。對面就係南橋啦。有冇從呢個角度去望過南橋咧？南橋上邊就有個，上邊有個亭，好長。做乜？成班人要行上呢度咧？下邊好好地，仲要行呢咁山路。哦，頭先就由呢度游過嚟啦。坐船跟住100米以外咧就落水游。150幾米。佢唔埋到去㗎。係唔使咁早食嘅，都食咗減磅。一陣間我阿爸喺度，梗係要扮下啦。係咯，佢越游越破自己紀錄嗰啲嚟㗎。哇！咩地方先？泳池。泳池係咪又喺比賽冇出海比賽先？冇出海比賽，中間個位置又唔係好喐到㗎。話中間啲水流最犀利嘅，入手啦！
最辛苦嘅位啊！我喺嗰度飲到一大啖水，中間嗰度，隔離傾偈傾偈。啱我都有㗎。都有到。嗰條路真係條路，落去嗰度就係。好，仲未游到。嗰個咩鬼？你邊個啊？嚇？點解會喊？我哋喺嗰度。好難唔翻去咯，冇錢。真係喊啊！咪假啊！嗱，你睇翻嗰啲。我哋行咗嗰個9個人。係啦，你都唔帶繩去，實喊㗎，上唔到。真係喊。點都未點上？都未點上。我衰嘅，翻去煮飯。買得2班船先。過到啊？好難過喎！睇唔到啊呢度。係咯。都話得咯，我都睇唔到。阿玲係有路㗎，我話我睇唔到啊嘛。我都話我睇到啦，嗌你我幫你乜嘢？居然有路喎，俾阿娟姐。係啊，我都睇到啦嚇。哇！呢個成個積木咁樣，幾有趣喎！呢個都可以擺啲嘢入去咧。未落到去啫。下邊呢個似咩咧？肥豬、鱷魚，點解唔着衫？哇！上邊沉沉啲，落到嚟。如果唔係就行呢邊過啦，不過都可以嘅。我就會上面由上而下啦，好直接。尋幽探秘，點解會有呢個氹湖喺度咧？咁高，衝上嚟點衝上？爬上嚟飛上嚟。喂，呢度咁高喎，點衝上嚟啊？啊！呢個影相都靚啊，喂！唉，到處都靚啊。呢度又有氹湖喎，嚇？點衝上嚟啊？真係要影下喎。呢度起碼都成，哇！有冇可能啊？咁樣噶喎，要企出。做咩事？啊，有呼吸聲嘅。啊？係咩嚟㗎？呢度應該係5分洲其中個分啦吧？呢個分開就變咗一條界線。呢個有個龍捲風，會捲入嚟啦，跟啲水又捲返出去啦。
見唔見到啊？入嚟出翻去水龍捲啊！如果再大啲，可能都幾恐怖嘅喎。二丁喺度做咩咧？就想游過嚟啦，定係咩？呢度係又係水簾洞啦，有個洞嘅，會唔會捉到啲嘢咧？好，將頭一轉又變翻二丁嗰度啦。已經帶咗佢哥嚟數，同埋佢個嫂個仔，阿哥個仔就唔理佢哋啦，自己去玩。又冇嘢。娟姐幾悠哉游哉啊！一陣衝鬼咗出海啊！啊！嗱，明哥又救佢啦！啊！冇咗啊！明哥嘅娟姐就乜都唔係啦。哎呀！呢度睇唔到個洞啊！嗱，牛貨呢邊咧就影到入邊啦。啊！喺呢度咧就俾佢遮咗。過嚟咪影到咯。二玲跳水，跳水。我等佢跳落嚟。跳啊！唔跳。邊度啊？跳落嚟。跳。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嚟1、2、3，踢佢落去，明哥。踢佢落去，明哥。我跳我有驚啊！我哋快跳。嚟1、2、2個半、3個半，跳啊！好，明哥到你。有冇拍？嗰啲水2，嗰啲水你入晒耳仔哦！加油！哇！做咩啊？嗰個去咗嗰度嘅喂！喂！呢邊啊！喂！佢游晒邊嘅？嗰個係邊個嚟㗎？裝神又嗰邊嘅？莊神，又嗰邊嘅？喂！佢聽唔到㗎啦，咁遠同埋佢真係又去嗰邊喎！過去啊！佢又去嗰邊喎！嗰個嘢，嗰邊都過到去啊！咁咪梗係過到㗎，你行去嗰度都得㗎。係咯，佢又游咗過嚟啦。張呢邊啊！好難㗎，聽唔到喎。仲未見完啦，是但啦。係咯，點解游下游下游到裝裝神係嘛？係咪咧？後尾喺度啊嘛。哦，咩啊嗰度？佢真係唔夠味啊，游翻嚟㗎。哦，佢想游去沙灘啊？可能係啊，我近啫又識游水啊冇嘢。啊嗰度好咩啫喎？點解我哋咁慢攀嘅？我望住真係好難。你啲水根本就咁樣流入嚟撲街啊！我哋喺度，你嗰位重啲啊！係咯。所以我咪叫佢唔好行出去咯。我哋咁樣吹過嚟有數，點知正反？吹到嗰邊去咗啊！係咯。點知正反方向？哇！佢而家游翻都慘㗎。游1米去500㗎。嗱，有陣時都想去游去嗰邊啊！佢唔想嘅，佢根本就唔理方向嚇，係咁游㗎啦。佢嗰套特
啊嘛，佢有冇戴眼鏡嗰度？好，俾條整個拋俾佢，俾佢過嚟。阿妹又啱喎，阿妹又係咯，阿妹。我菜冇咩浪，係咯，幾好。都係泳衣比較好啲。梗係啦，喺度有隻手。買件泳衣啦，唔貴。我一套啊好平㗎，哇！終於翻嚟啦，我哋唔會特登嚟咯。你而家冇着衫嘅，係。你做乜嘢？去。你都唔係住喺呢頭。走啦！我就經常嚟。我哋擒啦！食啊嘛！我都有支持食啊！唔係好淺啫嘛，係嘛？睇到底嘅。哎呀，唔識用喎，小心啊！哎呀！哎呀，好污糟啊！跌落啊嘛！咦，唔係喎，好似有牛咁樣過都得㗎。牛咁過都 OK 嘅。我哋兩個人已經喺度幽會啦，我哋已經揭發咗佢啦，叫又唔出聲啊，喺度依依泣泣啊。嗱，呢度仲有個人證阿咪。嚇，對影，早知唔夠翻你手機出嚟啦。呢度就係漫步沙灘啦，哇哇！哇！盡頭啦，已經去到盡頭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個石筆啊，係咪？唉，全部游晒過去啦。你哋繼續游。哦，我就繼續行。啊？做咩啊？我唔係行過去嘅咩？點解要游嘅？飄啊飄啊！仲要帶住副超咁超？啊？行到咪得咯？哇！你睇呢個友。喺度自己搞碌唔知乜嘢，唉，咁樣㗎。有蟹，呢度，哇！有大閘蟹喎，頂，靚嘢嚟㗎喎。可惜冇工具。
捉咩嘢啊？有大閘蟹啊，不過冇工具。係啊，大隻蟹咩？有啊，正啊呢只，好大隻。好大隻啊！邊啊？入咗去啊！追走咗啦！三個粉圓。